準備結婚，我陣間幫你問下泰迪老師啊，因為泰迪老師基本上好似都30有2定3㗎啦，都步入一個所謂嘅適婚年齡啦。不過我覺得依家呢個時代咧，冇話咩適唔適婚年齡㗎啦。以前戇鳩鳩先覺得20零30歲先要適婚年齡啫，係咪？我就唔使講嘢啦，我不嬲都係反搞大龍鳳人士嚟嘅。我個人中意低調啊嘛，即係你話如果你話策劃一場好驚心動魄嗰啲，又呢又路啊，又拍晒片做記錄啊，跟住又要搞勁撚多食水嘢咧，要俾個驚喜嘅所謂嗰啲驚喜咧，我覺得我唔係冇嘅，我係要靠一股衝動先至做到咯。唔係啊，因為佢哋而家喺度個個都喺度講啦，我話你而家都有30有2有3啊嘛。係。都話你進入呢個所謂嘅適婚年齡啦。你同我都係㗎。係啊，跟住佢哋咪喺度問咯。開埋 show 咪結婚咯。喂，有咩驚啫？有咩驚啫？你咁撚淡然就講出呢句説話嘅？咁 why not 啫？唔終有一日我哋都會結婚㗎啦。唔係嘛？你開完 show 就要同我結婚啊？咁樣喎佢。咁你終有一日都你幾時結咧？我唔知㗎。你係差唔多結就係拖住先咯。拖住先啦。有咩會拖啫？唔知啊，其實冇咩分別咯。我覺得結唔結都係咁樣啫嘛，反而。唔係啊，咁你係即係我以前都係咁。我一炒完車我就覺得係要結婚。哦，係，因為你有一個咁樣嘅經歷。你有一個係咯，即係純粹我覺得我要集中搞個 show先。唔搞咁多嘢住啫嘛，定我哋兩個結婚算啦。因為你有個最接近神嘅經驗啊嘛。係啊，你又覺得你會覺得冇乜嘢好擔心咯，其實因為你冇嘢死咗你就真係死咗啦嘛。係啊，哇！你咁樣講又真係好動搖到喎呢係啊，因為你嗰日你真係你死咗你就冇噶咯喎，你連個名分都冇留低你就走咗噶咯喎，咁樣咁所以係咯。泰迪人覺得 JFF 下個結婚會係邊個 ？Honest 我覺得會係佢嘅喎。點解咧？我覺得喂，易 Sir 又唔算好耐啦。咁啊，唔知喎。如果你同梁，我會覺得係你咯。因為我同梁少都係同一個流派嘅。係咯，咁你哋兩個都拍得耐。我同梁少同一個流派嘅意思就係結婚冇問題啊，行咯，去簽個字就得㗎啦。攞個結婚證書就得㗎啦。你屋企人係 OK 嘅，即係愛麗絲亦都係屋企人冇所謂嘅。我屋企人就一定係 OK 㗎啦，因為我話事㗎嘛，我大鳩晒㗎嘛。係男人。唔係咁，喂，咁係咁㗎啦，又唔係你搞係咪先？我搞喎，因為你就幫我安排晒，你幫我搞晒，唉冇所謂啦，你搞，你幫我搞埋。即係導演啊。係啊，你做導演，我係中意俾人支配嗰個嚟。你當做場 show 係咪？係啦，我話多咗嗱，即係如果屋企人老豆老母肯做導演。跟住有監製，有成，有製片，咩都搞掂晒。我就係負責出錢咁樣。得冇問題。我當日就嚟做好一個呢個老公嘅新郎嘅角色，係啦，新郎嘅角色幾好。但係唔係喎？你係導演、製片、監製、演員，全部一次過咁就唔同講法，就唔同講法啦。攰㗎。好撚攰，你唔好話我自己做攰過拍 MV，咁一定啦！你唔好話我做主角先，我就係試過做人哋嘅伴郎，我就覺得好辛苦。我做兄弟都試過都係做兄弟就，所以咧我就好慶幸都冇乜人揾我做呢啲嘢。係啊，如果有我想推咯，即係咁但係因為揾得你，通常都喺佢嘅心目中有一個好重要嘅地位，或者係你個關係好勁、好 friend，佢先會揾你。呢啲話你推唔到㗎。做兄弟呢，全部都係幫新郎頂㗎，可以話係頂㗎，幫佢頂傷㗎。頂啊！係啊，幫佢頂傷㗎。所以做兄弟做伴郎唔係啲咩好嘢嚟㗎，真係。其實真係攰㗎。喂，但係你頭先咁淡然咁講出完咗個 show 之後就會結婚，我就覺得好驚訝，好有少少驚訝。有咩咁驚訝啫？我又冇講幾時。我真係冇講幾時。個 timeline 就係 after show。哦。係啦。咁你但係都近，都一定係呢幾年呢1-2年會發生嘅事啦。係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你以為冇講太多啦！陣間四嫂聽緊，冇晒驚喜點算啊？喂，咁你真係你唔諗住點樣可能 plan 下求婚啊乜乜柒柒嗰啲嘢咩？咁都要 plan。係咯，嗱呢啲就哎呀唔好講啦，呢啲係咪？唔係，咁你都要開完 show 先㗎。我而家我都未諗，係咪？
咪再講咯。咁啊，如果四嫂有睇就定咯，派下定心丸先啦，而家。我諗四嫂都知嘅。嚇又知？我唔即係係啊！我個個訪問我都咁講㗎。你以為我淨係喺呢度講咩？我有人訪問過你關於結婚咩？我由我炒車之後告別式開始嘅訪問，我都係有講話，我會想做就係開 show 同埋結婚嘛，因為人死咗就乜都冇啊嘛，呢兩樣嘢我都想做嚇。係。咁咪做咯。喂，有冇啲咩小弟係可以幫到手啊？俾多啲人情啊！人情呢個就再講啦，即係如果你會唔會想嗱？即係我覺得嗱，麥花臣最多咪得個千零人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唔知你會想點啊？可能你個 show 下另有內情啦，我唔知啦。呢度閒閒地開個台都6、7千人。係。顏教就已經係第一個成功嘅例子。我唔會喺你呢度，我唔會喺你呢度。喂，你尊重少少先啦。呢件咁普天同慶嘅事喺呢度搞嚇。唔會喺呢度搞。喺呢度求。唔會啦。都好有 feel 㗎喎。你都做過啦，顏教你都做過啦。冇問題㗎，冇問題啊！最緊要係同大家分享喜悅啫嘛。分享喜悅，咁都分享到喜悅㗎，咁都分享到喜悅㗎，係咪先？冇㗎，你呢度幫唔到，你幫唔到啲咩？你尋日 MV 已經幫盡咗啦，幫盡咗啦你，咪做兄弟咯，咪做兄弟咯，拒絕，咪做兄弟咯，又話幫，我拒絕，又話幫，你兄弟你首先都係揾阿 Gareth 嗰扎先啦，有一紮人仲 close 啦 ，Gareth 冇乜兄弟能力啊，所以我都冇㗎。你有啊，你應該頂到阿酒啊，你頂到阿酒你嚟，冇咪你可以請我去你嘅婚宴嘅，婚宴一定唔係你係兄弟，你請我嘅婚宴我會去，你去頂兄弟唔好搞，你頂酒，兄弟唔好頂酒都唔好啦，頂酒都唔好啦，又拒絕嚇，又拒絕係嘛？喂，好啦，又笠兄弟呢啲苦差嚟而家，又拒絕。喂，朝頭早6點起身啊，要搞，到時你我哋都試過，到時你都唔撚得閒理我啊！你就係搞你自己嗰啲嘢，喂，我就喺度幫你搬抬啊，好撚辛苦噶，大佬。我係 team 嚟噶嘛，我哋個 team 係 team 嚟噶啦，屌，驚閪咩？唔係講真，其實嗱。我覺得如果你請晒我哋 JEFFT 4條友走去做你嘅兄弟，嚇咁又唔會，咁就有得搞。咁啊收搞啫喎。如果佢哋行嘅話咧，我就行。咪得我一個就難搞啦。咁算啦，我揾我細佬算啦。揾細嗱唔係喎，兄弟同伴郎咧兩樣嘢嚟喎。細佬咧係要做伴郎嘅。我細佬應該會嘅。啲豬朋狗友咧就做兄弟嘅。可以。係啦。算啦，你都喺樓下食下飯算啦。你一早識咁諗就最好啦。係啊。咁啊，你冇 plan 嘅？暫時冇㗎。暫時冇係咪？暫時冇，因為如果一 plan 嘅話，就要真係好用心，好花時間去 plan。用心良苦。係啊，同埋咧冇㗎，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話假設要求婚啦，求婚喺一個現代嘅社會嚟講咧，係我覺得係要有啲識水嘅。係。咁但係識水嘢咧，你要度啦。同埋最緊要係你又唔可以揚啊嘛。唔係，即係你係想多人知嘅。我唔想俾人知，即係唔可以揚嘅意思係唔會好似你咁喺個直播面前就可能四嫂睇緊，show 後就會結婚咯。即係呢一樣嘢，就已經俾咗個心理準備俾阿四嫂。咁你呢個其實冇乜所謂嘅。咁你個個都話我30歲前結婚，幾多歲前？我只不過話我。咁我同大家講，我40歲前結啦。你會40歲前？40歲前結啦。OK。係啦，40歲前結。咁但係嗰啲咩求婚嗰啲，我覺得係要度下 plan 下咧。又可能睇下有冇啲失機無神嚇，俾啲可能你當係驚喜咁樣，我唔知啊，女仔可能會中意啊嘛。係啦，呢啲就係要度咯。OK，就要度咯。咁但係我暫時依家未有呢個衝動去度住。呢1-2年未必。呢1-2年唔講死，唔講即係唔講到咁死住。如果你講我呢1-2年可能就會死嘅話，我可能過2年。唔係啊，即係我意思唔講咁死啊。唔講咁死住。係 OK。係啦，唔講咁死住啦，40歲前啦，我諗。我反而想問下大家對於呢個人工轉同天然轉嘅。